唔好因為結婚而結婚，唔好因為有個時間限制而見到隔籬嗰個結婚就去結婚。呢個世界已經變咗一個比較嘅世界，因為有 social media。以前嘅世界冇咁科學發達嘅時候，冇比較嘅時候，個個都開心好多嘅。而家科學發達到咁樣嘅時候，個個都好比較。但係我嘅建議就係，你行返自己條路，千祈唔好 settle 咯。係啊，揀啱先，因為結婚就係你決定咗嗰件事，你先去決定去一齊去建立嗰個家庭。我都希望亦都祝福大家就係結婚就一世噶啦。點解我認定咗我老公為我老公呢？咁當然我哋都拍咗1年嘅，跟住先結婚嘅。咁但係咪1年呢？定9個月啊？我唔記得咗啦，已經結咗婚啦，已經，所以冇再理。歸根到底都係要睇下你適唔適合嘅啫。咁重要嘅一個決定係唔可以兒戲咯。咁就祝福大家，即係揾到自己適合嘅伴侶，但係唔需要受到外界嘅壓力，因為條命係你自己。